我想講咧，我今年黃約翰牧師聚會嘅時候咧，咁其實咧，我感謝主，因為咧，我喺09年參加黃約翰牧師聚會嘅時候咧，我嗰陣時，我見到個聚會嘅時候，我就覺得好感動啦，因為我覺得即係神嘅醫治原來係咁奇妙嘅，咁我自己嗰個感動咧，令我好即係好想邀請我媽咪都一齊出席啦，同埋咧嗰陣時咧，楊師母佢都有為我禱告，就係希望我可以邀請到我嘅家人一齊出席嘅09年嘅時候。咁但係咧之後其實一直到每年咧，我都會為住呢件事擺上禱告。我好希望即係神會讓我可以帶到我屋企人去到黃約翰牧師嘅聚會裏面，因為我覺得即係神嘅醫治唔單止可以去醫治人嘅身體，更加可以改變佢哋嘅心靈咯。咁所以我好感謝主，我今年係好奇妙咁樣可以邀請到我媽咪出席，因為即係我媽咪係即係如果你平時可能嗌佢參加教會嘅一啲活動玩嗰啲，佢就覺得係 OK 嘅。即係如果去一啲聚會，佢可能即係佢會比較驚咯。咁但係我係好估唔到佢竟然咁容易就應承我咯。我自己都好興奮，跟住我同嗰啲組員分享嘅時候，我都好興奮啦。咁跟住佢今年即係佢哋嗰次去咗嘅時候咧，啱啱一開始其實我都好緊張嘅，因為咧我好驚媽咪即係因為始終即係咁大型嘅佈道會，咁又有咁多人喎，咁又會有好多即係聖靈充滿啊，好多即係會比較嘈啊，即係講我媽咪又未見過呢啲咁嘅場面，我又好驚佢會好驚啦。咁所以咧，喺敬拜嘅時候咧，好緊張啦。咁我成日會留意緊佢會有啲咩情況啦。咁但係我都好放心嘅，咁我自己去敬拜。跟住我見到佢咧，即係例如牧師可能話不如我哋舉手一齊去敬拜啦，我哋一齊禱告啦。咁佢自己又會舉手喎。咁又冇人嗌佢，咁佢自己又好夠膽喎。跟住後尾敬拜完咗之後，我見佢都。即係佢都唔會話覺得好攰啊，唔會覺得好似唔耐煩啊咁樣。跟住後尾個牧師講道嘅時候，佢又好認真啊。跟住黃約翰牧師講話，即係有啲關節問題嘅一啲病人嘅時候咧，即係會唔會得罪咗醫治咧？咁咧佢自己咧又好搞笑嘅，係咁喺度，係咁喺度摸下自己啊，係咁喺度拉下。跟住人哋話睇下啲手可唔可以扣到後面啊，跟住佢又走去試下啊咁樣，即係佢好肯去嘗試，即係佢好肯去踏出嗰一步，佢好想去嘗試，即係佢都好似去相信緊，即係呢個神仙應該係真係有啲能耐喎咁樣。咁跟住咧後尾跟住牧師話，即係如果有需要去醫治禱告嘅人就出到去嘅時候咧，佢開頭有少少唔敢嘅。咁跟住後尾咧，我帶到佢去出面去接受禱告嘅時候咧，咁嗰一刻我自己真係好感動，因為其實咧，我媽咪今年會參加嘅，即係佢會嚟呢個佈道會，主要原因係因為佢舊年知道自己有糖尿病，咁同埋糖尿病都上咗眼，都好嚴重，咁依家即係睇嘢好矇啊，會即係視力好差啊，咁糖尿嗰方面又係咯，都幾嚴重咁樣咯。咁所以即係我覺得好感動，佢願意去參加，係因為我覺得神一定會醫治咯，係啊。咁跟住喺禱告裏面，即係有好多弟兄姊妹嚟為媽咪禱告，牧師又為到我媽咪禱告嘅時候，我覺得即係我覺得神嘅醫治係不斷咁樣喺度醫治緊佢啦，即係雖然我媽咪冇講話究竟佢有冇啲咩好咗啊嗰啲，但係我覺得神真係已經醫治緊佢啊。咁同埋咧，跟住同埋牧師喺講道嘅時候咧，講到一方面就係要放低嗰個心裏面一啲嘅仇恨啊，因為呢一啲會令即係都好直接去導致咗你即係會有罪咯。即係反而會令到你嗰個得唔着醫治咯。咁佢自己聽咗之後咧，佢走嘅時候都有同我分享過呢方面嘅。咁同埋咧，即係
完咗個醫治佈道會之後咧，我哋走啦。咁跟住咧，佢自己偷偷地同我講咧，佢話佢一出咗去神學院嗰度門嘅時候咧，佢話覺得個地方好似光明咗。佢話覺得個地方好似即係比佢平時睇嘢時候清楚咗咯。跟住我話係啊，感謝主嘅神，因為神真係醫治咗你啊咁樣。跟住後尾佢都有同我分享，佢話佢覺得頭先牧師分享到，即係一啲仇恨咧，佢話都覺得好啱，因為有糖尿病咧，佢個人嘅心情咧好容易就會比較敏感嘅，咁就會比較容易發脾氣。咁佢有時候佢自己都會即係覺得即係佢嬲完之後，佢反過嚟佢會諗，即係自己頭先唔應該即係咁嬲啊，發咁大脾氣。跟住後尾佢都會同我分享，佢話即係即係唔想自己咁敏嘅，即係佢話覺得即係牧師嘅分享好啱啊，即係佢唔應該咁樣啦。跟住我哋，因為我哋之後去市中心啊嘛，跟住佢去到市中心又好搞笑，佢去到市中心一入市中心嘅時候，佢話：我未見過咁清楚嘅市中心嘅，咁樣都好鬼搞笑佢。跟住佢形容得令我覺得係咯，即係既然佢咁有信心，咁我都覺得係咯，係應該咁有信心。我話咁，所以你真係要不斷禱告啊咁樣。跟住後來咧，咁佢有一次咧，咁我同佢講，我話問佢，我話咁你最近有冇禱告啊咁樣？跟住佢話都有嘅，都有同神講叫神醫下我隻眼咁樣咯。咁你又為我禱下告咁樣咯。跟住我話我會，咁但係即係你禱告完之後，咁你就同神講話奉主名求阿門咁就得㗎啦。咁因為咧我媽咪咧又即係因為佢唔係好明奉主名求即係點解呢個意思，因為有得太省略啊嘛咁樣。跟住後尾咧，咁啊逐個字教佢咧，跟住佢又自己去不斷去記住呢句説話，咁佢自己反覆咁樣背咧，咁佢而家都會記住，即係禱告完咗之後要講奉主名求阿門咁樣咯。咁即係我呢個即係想分享大家係因為我覺得即係，雖然我呢個禱告喺09年開始到依家，即係已經幾年，但係我覺得神係一直聽我禱告咯。即係雖然可能中間會覺得有啲氣餒，點解都幾年啦，都好似冇反應嘅。咁但係我相信，即係神係要我學識等候咯，去等候一個啱嘅時間，去等候佢去應許我禱告嘅時間咯。所以我好感謝主咯，我都希望我媽咪即係不斷去經歷佢嘅醫治，同埋可以去更多我嘅家庭能夠不斷咁樣去經歷佢咯。